2025年已經嚟到尾聲，喺 Basic 今次特別訪問咗幾位嘅年輕人，同大家分享下今年最 hit 嘅 fashion trend 係啲咩啦。我覺得係 tank top layering 都比較常見嘅，無論喺雜誌或者係喺街度都見到幾多人咁着，我覺得都幾正。自己覺得今年係好興啡色呢一個顏色啦，唔同嘅配搭，譬如啡黃色啊、啡藍色啊呢啲咁樣，我都覺得係好靚嘅。男仔着上身衫嗰個長度咧，偏向 crop cut 咗好多。你就咁視覺上望落去，同之前嗰幾年嘅分別就係咧，你會發覺即係身材比例去翻37或者隻腳越嚟越長嗰個效果咧係比較明顯啲嘅今年。自己幾中意 wish core 咯，星星啊、波點啊、間條啊呢一啲元素可以突然之間興起嘅一個 trend。如果我嘅話，我都會揀係覺得係 baggy jeans，因為我本身自己中意牛仔褲啦，同埋我覺得佢闊褲就舒服啲咯，着落去同埋 casual 啲。過去呢一年我最 impressive 嘅 trend 係一個美式工裝，咁譬如有啲 workwear jacket 啊、cargo pants 啊，咁所以都好多人會趁Adidas Samba 或者 Derby 呢啲款去做翻個造型咯。